Hi， 我係 Day， 今日咧想講下咧 Design AI。之前咧其實我都拍過一條片咧，係關於佢哋點樣好有質素地生成多啲圖片啦。但係佢最近有個更新咧，係直情可以生成到影片嘅。所以事不宜遲，我哋即刻睇下生成出嚟嘅效果係點。I worked late into the night, wondering if my efforts would ever pay off. This was a small step, but it gave me hope that I was on the right path. Sometimes, setbacks made me question if I should even continue. The letter's words reminded me that even the successful once struggled like me. This was the moment I had dreamed of. Proof that perseverance pays off. Looking back, I realized every struggle was worth it. Now, I share my story so others can believe in their dreams just as I did. 好，我哋講下啦。而家咧生成影片咧有兩個好主要嘅技術嘅。第一個叫做 text to video， 即係你打啲文字，然後咧用呢啲文字咧直接去生成一啲影片出嚟。咁第二個技術咧就係 image to video， 就係首先你有幅定格嘅相片先，然之後咧再叫咧 AI 咧幫你將呢張相片咧轉換成為一啲動態有動作嘅圖片。咁呢兩個技術咧各有優劣嘅。咁今次呢一條片咧，我哋教學咧主要就係會喺 image 做 video 去生成出嚟噶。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入電腦去睇下。入到嚟 design 教材啦，我好快去講下。你可以咧新開一個 project， 又或者係咧開翻之前用過嘅 project 都 OK 嘅。咁今次咧我就講翻我之前到底係點去做呢條片出嚟，去 go through 一次個流程。好，首先咧我哋第一要做呢一類型嘅影片咧，我哋要有一個主要嘅角色嘅。呢個主要嘅角色咧唔可以成日變個樣嘅，所以咧 design 出咗個新嘅功能咧，叫做 consistent character。你可以咧用呢個 consistent character 咧係去 generate 一啲相片咧，係永遠都有你指定嗰個角色嘅樣喺入邊嘅。譬如咧，如果我碌翻去之前嘅內容嘅話咧，你會見到我做咗好多張圖片嘅。咁譬如呢一張相啦，佢哋永遠咧其實都會出翻一啲相同嘅角色嘅樣出嚟。所以咧，你可以用呢個 consistent character 咧去做到呢一件事啦。你只要撳開佢之後咧，揀翻呢個 character， 然之後咧你就可以訓練一個新嘅 character， 又或者係咧揀佢啲 preset 嘅 character。喺今次呢個教學咧，我就用咗 Richie 呢個角色啦。咁咧，你撳開佢嘅時候咧，你生成一啲圖像嘅時候咧，你要留意一下咧，上面呢段字咧可以話咧，你就盡量唔好改佢，除非咧佢有一啲衣着咧係真係好唔啱嘅，又或者係佢上面嘅形容同你嗰個場景真係好唔同咧，你先再去改佢入邊嘅嘢。咁我譬如好簡單，我打完呢一段字之後咧，我下面咧就可以講佢而家做緊啲咩啦。我譬如用 He is running 呢個 concept 去嘗試一下啦。好，大概過咗1分鐘左右咧，你就見到佢可以生成到呢啲圖片出嚟。你會見到咧，佢未必每一次都生成得好準確嘅，尤其是可能佢而家着緊嘅衫咧，唔係好似跑緊步嘅衫咧，佢就會出現咗呢一類嘅圖片。但係你見到咧，佢個角色咧都係好真實嘅。咁所以咧，當我哋做到第一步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 generate 一啲相片出嚟，然之後咧，再有咗呢啲相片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咧用呢個叫做 AI video 加入一啲動作喺呢啲相片裏面，形成一條影片啦。好，咁我好簡單咁講下，到底我個故事咧係點嚟嘅？其實咧都係用 ChatGPT 嘅啫。咁你見到呢個就係我寫俾佢段 prompt 啦。其實最主要有啲咩內容咧？你要話俾佢聽有個 scene。然之後咧，佢個 image 咧要係一個點樣嘅 image， 之後咧佢會有旁白嘅，然之後 background music 喺我嗰時測試，跟住我係咪覺得其實唔需要特別再 generate 另一條 background music 啊，所以可以唔加入呢一個內容都得嘅。最後咧你要問埋佢啊，究竟個 camera 嘅 motion 係點樣樣嘅？咁呢一啲咧你可以叫 AI 咧去幫你生成，又或者啊其實可能都係寫6至7個先啫，我自己都寫到。咁你可以咧咁樣去寫嘅。但我非常建議咧，就算寫對白一 part 咧，亦都俾翻 AI 咧去寫嗰段 prompt， 因為咧佢會寫得 details 好多嘅。AI 寫呢一個咧寫得非常之好嘅。咁我好快咧就去示範一下我點樣去做呢件事啦。咁我 copy 咗呢一段嘅 prompt 啦，然之後咧就翻去 design 入邊啦。咁我咧唔 delete 上面嗰句説話嘅，或者下面呢一句説話咧，都係再撳一下 generate 就 OK 啦。咁咧喺佢 generate 緊嘅時候咧，你可以留意到一樣嘢嘅，就係如果我哋唔打啲 background 嘅 details 咧，佢通常咧會出翻一啲好正式嘅背景嘅。所以其實咧，你去諗一幕嘅圖片嘅時候咧，其實你除咗諗呢個角色要係點，你都要諗咧佢嘅手部動作、佢嘅面部動作、佢嘅背景係點嘅。
所以咧好多時候咧你可以交翻俾 AI 咧係去做會更加之好嘅。好，說時遲那時快咧，將上邊咧就 generate 到出嚟。當你 double click 佢咧，佢就會入翻嚟呢個版面入邊噶啦。咁呢個時候咧，呢張相咧其實已經好高質素噶啦。但係咧，如果你想出嚟嘅片咧睇落去個樣咧係更加有質感嘅話咧，你可以咧去撳呢一個 enhance 呢一個位。然之後咧，因為我哋係有人像啦，所以咧我哋可以揀呢個 portrait mode 啦。然之後咧，我自己會揀 creative 嘅，咁就撳一下 generate。好，大概用咗1分鐘左右咧，佢就完成咗呢個 enhance 呢個畫面啦。如果你想睇下咧有冇分別咧，你可以撳翻呢個 compare， 撳實佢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其實佢個畫面咧相對上個質感係唔同咗，係多咗好多 details。我自己咧會推介咧，我哋先 enhance 咗呢一個照片，然之後咧先再擺去個 AI videos 嗰度嘅。咁我哋 generate 咗第一個先生，你都可以咧就去撳呢個 AI videos。咁 AI video 同埋呢一個 consistent character 咧，都係需要咧你最少用緊19.9美金個 plan 咧先可以做到嘅。咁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咧，有呢個 video model， 我自己建議咧揀翻 standard mode 就 OK 啦。如果咧你有第二個 frame 嘅，你想揀埋嗰個 end frame 咁樣樣，都可以去嘗試嘅。咁喺呢一個教學，我哋就不如試下加埋呢個 end frame 落嚟啦。咁咧你會見到咧，你而家係 pick up 唔到佢呢一個 frame 嘅。咁所以咧，我會 double click 呢一個落咗嚟先。咁咧，你就會見到佢個 start frame 係呢一個啦。然之後咧，我想揀佢個 end frame 咧係呢一個。然之後咧，你就可以話俾佢聽，究竟呢個 frame 咧係做緊啲咩？或者如果你已經入 end frame 咧，其實你可以唔要呢段字都得嘅。咁我就打埋呢一段字啦，去翻我哋之前有個 motion， 我 copy and paste 攞翻佢出嚟，然之後咧貼上。咁佢呢一個咧係佢個想像力嘅。如果咧你越拉到向越右邊咧，佢就會越跟翻你上面嘅指示去行嘅。如果你越拉到去左手邊咧，佢就會越 creative。有時候咧，甚至會跳咗去另一個畫面嘅。咁我自己咧會盡量揀翻佢呢個黃色區間入邊。然之後咧，你可以揀5秒或者10秒。不過咧，佢而家咧最多咧都係得20個 video 先可以做嘅啫。所以咧，你揀嘅時候咧，你都可以留心翻啦。又或者你真係用晒呢20個 video 就可以揀呢個 buy more。咁你依然咧都可以攞到多20條片嘅。你只要肯俾多10蚊美金嘅話。好，咁我哋呢個教學，我哋繼續撳呢個 generate 去試下件事啦。佢大概咧要 take 3至5分鐘咧，先可以咧做得完呢條片嘅。咁我哋等一等再翻嚟。當你生成晒之後咧，你就可以咧撳呢粒 download 掣咧，將呢啲片咧 download 翻晒落去你部電腦入邊，再去做一啲 editing。好快咧，我就 download 晒呢啲影片啦。咁但係咧都仲係唔夠嘅，我哋需要咧擁有埋嗰條聲先 OK 噶嘛。我自己咧就係用 ElevenLab 嘅。嚟到 ElevenLab 啦，我哋就去撳呢個 Go to App 啦。ElevenLab 好簡單講下，佢有 Text to Speech 啦，有 Voice Changer 啦，你可以加唔同嘅 voice 啦，甚至可以咧做啲 sound effect 都得嘅。咁我今次咧會揀呢個 voice 啦，然之後咧你可以睇下邊一把聲咧佢啱你嘅，揀呢個 library 咧你就可以見得到有好多聲咧你可以攞嚟用，甚至咧你可以 search 把聲嘅 style。咁譬如咧 say 揀呢個 motivative 啦，你就可以咧聽到好多聲噶啦。譬如咧 say 可以試下呢把聲啦。Ignite your passion, chase the stars, and dance with uncertainty. 好，咁我覺得呢把聲係幾好嘅，所以咧我都已經擺咗佢去用啦。譬如咧你而家撳一下 use voice 咧，佢就會自動加入咗去你入邊嘅 library， 就可以用得到咧呢一把聲啦。咁我哋咧好簡單，將我哋之前咧嗰啲對白咧一次過 copy and paste 落嚟就 OK 噶啦。當你咧 copy and paste 晒過嚟之後咧，只要撳一下呢個 generate speech 咧就 OK 噶啦。I worked late into the night, wondering if my efforts would ever pay off. This was a small step, but it gave me hope that I was on the right path. 好，如果你想 fine tune 下把聲，或者係 more stable， 或者唔需要咁似原本嗰把聲，你可以咧隨便喺度咧係去拉佢啲學巴去決定啲聲嘅。咁但係咧 so far 我覺得就 OK， 就可以咧 download 咧呢條聲落嚟啦。好，咁我哋咧就準備好晒啦，有影片亦都有聲，我哋就可以用我哋嘅剪片軟片咧係去剪輯啦。咁我好快示範下啦，因為每個人用嘅剪片都可以唔同。咁我就係用 CapCut 咧去做嘅。好，打開 CapCut 啦，然之後咧將啲片咧拉入嚟，同埋條聲咧都一次過拉入嚟，好快地咧將佢就咁擺翻埋晒落嚟啦。好，咁我哋咧好快咧咁去提一次整體個畫面個感覺啦。然之後咧其實好簡單嘅，你都係擺翻條聲落嚟。咁咧要留意下咧，因為佢呢條聲咧而家係40秒，但係我哋總共影片嘅長度咧，其實本身我哋每一條片係5秒，咁我哋有7條片，所以係35秒啦。所以呢度咧你需要咧做少少嘢嘅，就係咧你減慢條片嘅速度。你撳其中一個片段啦，然之後撳去 speed 嗰度啦，
可以咧將佢校翻到0.8嘅速度。咁當然如果你話我足夠嘅畫面喎，我足夠嘅長度喎，咁可以咧唔需要咁去校嘅。好，當你校完畫面嘅長度之後啦，你可以咧好簡單地剪齊翻啲聲佢咧就 OK 噶。最後咧，當然你都可以加翻背景音樂落去啦。CapCut 咧有好多可以選擇嘅，你揀翻呢個 Audios， 然之後咧你喺度 search， 譬如呢條片我想 motivative 啲嘅，咁我可以喺度打 motivative 啦。之後咧揀翻一條你覺得適合嘅聲咧擺落嚟咧就 OK 噶啦。講下我嘅用後感啦，我覺得其實佢嘅效果係好好嘅。如果即係100分滿分，我覺得都有60-70分噶啦。當然你都仲可以睇得出咧，其實而家生成出嚟嘅影片咧，佢比較即係你都仲睇得出佢係假嘅。但係慢慢地咧，我相信而家最近啦，即係我拍呢條片嘅時候 ，OpenAI 又終於都即係發布咗叫做 Sora 嘅一個影片生成技術啦。我相信咧，可能2025年咧，慢慢地就可以做到假可亂真噶啦。咁呢個我覺得好主要嘅事情啦。但係而家咧，我覺得用 design 咧，有少少，我覺得都未係好實際可以用到嘅。咁講佢嘅唔好處先啦，之後先講佢好處啦。我覺得唔好處就係佢等太耐啦。生成一條片，你要先生成咗張相，然之後再 enhance 張相，然之後你先再攞嗰張相咧變成一條影片，咁即係變到一段5秒嘅影片喎。咁你要重複做呢件事咧，我大概即係生成咗呢一條片咧，我自己去測試嘅時候咧都用咗2-3個鐘頭。咁我覺得係比較耐少少嘅，同埋難啲做到自動化嘅喺呢個階段。第二個唔好處咧就係佢比較貴啦。而家我哋用20蚊嗰個 plan 咧。大概你係可以生成到20條片嘅。咁另外如果你想再生成多少少咧，你另外再俾多10蚊美金，然之後大概 around 有20個 credit 啦，等你可以再去生成啲影片啦。咁我自己覺得係爭少少嘅呢個價錢。如果將來可以平啲嘅啦，應該就可以有更加好嘅用途啦。呢個就係我覺得兩個最主要嘅唔好處啦。咁講下好處啦，我覺得佢嘅好處當然就係，其實雖然我話用咗2個鐘去整一條片啫，但係即係比起我如果要出去拍呢啲畫面，咁當然即係花嘅時間會更加多啦。咁同埋而家有 AI 幫你去諗啲分鏡咧，對於一啲本身唔係去拍片出身嘅人咧，佢哋相對上咧會簡單地可以完成到一條影片嘅。咁我覺得即係呢啲都係結合 AI 嘅優勢。我相信咧佢唔能夠取代到真實嘅拍片嘅，但係慢慢地咧佢會成為咗一啲輔助，即係可能有某啲片段咧，你可以用 AI 去幫你生成，然之後夾雜攞啲真實嘅片段裡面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會相對上難以分得出究竟嗰樣嘢係 AI 做啊，定係嗰樣嘢咧係真人去拍攝啦。好，咁咧唔知你對呢個工具你覺得有冇用咧？即係你覺得而家都仲係好實驗性質嘅，你可以喺下面留言留個1啦。你話而家已經好實用㗎啦，咁樣你可以下面留言留2啦。咁等我知道大家覺得而家覺得呢一個 AI 嘅生成技術係咪真係幫到大家？如果真係幫到大家咧，我會再研究下佢嗰個 consistent character 可以點做。因為咧，其實我本身拍呢條片嘅時候咧，係諗住用我自己個樣去生成，都係嗰句啦，即係我哋慢慢地去諗下點樣用 AI 去提升我哋更多嘅生產力啦。如果你有啲咩 idea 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如果中意呢條片嘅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